上次就講過啦，Sony 嘅100mm Macro GM 鏡頭咧就係一支打爆咗個 spec 嘅微距鏡頭啦。今日就真係攞咗呢支鏡頭出嚟咧，去影少少生態嘅嘢啊，感受下呢一支鏡頭嘅性能係咪真係提升咗咁多先。可以睇到咧，就咁用2.8光圈去影，放大嚟睇咧，蝴蝶嘅複眼、身上邊嘅一啲毛同埋翼上邊嘅一啲質感咧，都係完全係睇得非常之咁清楚嘅。再睇埋加咗真距鏡時候嗰個對焦嘅速度嘅表現啦，咁唔多唔少咧係會比起之前未加嗰陣咧係會慢咗少少嘅。咁但係睇翻由遠處對焦去近位嘅時候咧，嗰個嘅速度咧仍然都算係幾快嘅。咁雖然而家呢一支咧加咗真距鏡就變咗係5.6光圈啦，咁但係整體嗰個 size 同埋重量咧，其實都真係算係幾輕便嘅一個組合嚟嘅。呢一支鏡頭係加咗一個 Z 軸嘅防震嘅，我自己使用嘅感覺咧就係都真係同以前嘅微距係有一啲分別嘅。鏡頭嘅對焦速度啦，以微距鏡頭嚟講都真係算好快下，再加埋主體辨識嗰度揀咗做昆蟲類型啦。好多時候一部 Alpha One Mark II 咧都係認到蝴蝶嘅身體嘅部分嘅，就算喺呢一個背光嘅情況底下咧，咁都仲係可以認到蝴蝶嘅身體嘅。咁所以喺影呢一類嘅題材嘅時候咧，而家呢一個組合咧就會令到嗰個拍攝嘅難度係真係大減啊！